唔似我哋平時咧去茶樓食嗰啲好熱咁樣啊，係咪？轉頭咧又有嘢送上嚟，煎餃，咁啊又配醬嘅，係應該係豆腐花作為結束啦嚇。呢個豆腐花嚟啊嘛，冇錯，係啊。咁上面有啲糖漿。觀眾，咁我所在位置咧就係屋企附近嘅茶樓啊。喺我哋屋企附近咧都係個茶樓，呢度係叫做咩名話？紫若禮，咁難得啊嚇！個女今日同我哋飲茶非常之好，所以咧飯都唔煮啦，專程走過嚟呢度飲夜茶。24小時嗰種就真係得呢種。呢個唔係24小時喎，都全天嘅，不過係7點到夜晚黑嘅凌晨12點嘅。睇有咩食？你今日打算咧叫個團購餐啊？咁冇咗嘅。第二份要加錢嘅喎。先頭團購咗呢個餐，不過咧先頭我團購價係140蚊㗎。咁啊而家已經變咗106蚊啦。佢應該係嗰啲優惠券啩，限購啩。咁啊有啲咩食咧？嗱有煎餃啦。有蝦餃王啦、蒸排骨啦、米粉啦、艇仔粥啦，同埋馬蹄糕嘅。第一次買咧，嗱係104蚊啊嚇，呢度寫住140蚊。咁但係第二次買咧，變咗106蚊㗎咯喎。哎呀，咁樣㗎喎。我呢個可能就140。係，即係如果佢再買咁啊，佢嗰度又會打折咯，真係好有趣啊嚇！咁啊食嗰啲嘢都係先頭我哋睇見嗰啲嚟嘅。上邊已經有6個點心啦，下邊咧再嚟一個2選1。咁啊炸春卷定係鹹煎餅啦？你買咗啦嘛？係啊，買咗㗎啦。買咗啦，我有。咁然之後仲有豆腐花啦，仲有茶都2份㗎喎。我去嗰度核燒，佢就會俾2包茶嚟㗎啦。飲谷鋪啦。去核燒。咁我去核燒啦，好唔好？係啊係。仲有趣，團購餐咧係包2包茶嘅，唔係團購餐嘅話咧就係要自己帶茶嘅。咁啊各有千秋啦嚇，呢個係谷鋪已經係搞晒茶葉啊各種啦。如果有喺呢度住過喺附近住過觀眾咧，應該就知道啊。呢度咧以前其實就係好友多。咁啊個女細個嗰陣咧，佢阿嫲咧佢一扭計嘅時候咧，佢阿嫲就帶佢嚟呢度行㗎啦。咁啊呢個我而家坐緊呢個位置就好友多。咁啊至於呢個貨架賣咩咁，我梗係唔知啦。咁啊好友多撤場之後咧，而家呢度咧就曾經荒廢過好長一段時間嘅。最後咧就變咗而家呢個叫淘金印象嘅地方。咁啊作為啲餐廳啊、水果店啊，又有個細細嘅超市啊，隔離又有大家樂定大快活啊、奶茶店啊，咁嗰啲咁嘅大快活係嘛？咁啊好友多嗰個集團，眾所周知都係 Walmart 啦。咁啊佢哋寧願做配送嘅山姆超市都好過做好友多啦嚇。咁啊去到好遠嘅地方先有好友多嘅啫，變化太大啦。咁至於點解呢度會有茶樓咧？就係因為附近咧，好似咁樣嘅街坊茶樓啊、5折茶樓咧，其實就不多嘅，都唔叫5折茶樓啦，連鎖式嘅呢個係。説咧，我有一位觀眾咧，就住喺呢度附近，佢喺美國嘅李生啊，我記得啦。佢係我曾經遇到最多嘅一位觀眾之一，就係遇到過3次，係啊。咁咧地鐵又遇到過啦，喺派出所門口又遇到過啦，喺呢度樓下又遇到過嘅。咁佢話：過嚟呢度飲下茶啦，夠近啊嘛。咁啊，佢好似就係三藩市嘅，住喺定係洛杉磯，我唔記得啦嚇。咁啊，好開心嘅遇到佢阿李生啊。咁啊，我哋今次終於嚟呢度飲下茶試下啦，因為好耐未試過。其實我哋好少咧喺屋企附近食飯嘅。呢間應該算係最近嘅一間。喺我哋屋企附近咧有2個餐廳係好出名嘅，一個呢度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肯德基啊咁，係。咁佢哋除咗飲茶以外，仲有乜嘢啊？酸湯肥牛啊、牛腩煲啊、蒸魚啊、啲乳鴿36，同埋辣椒醬咯。咁都幾多選擇嘅。仲有而家呢個雞湯啊，咁我哋怕飲唔到咁多啊，6蚊8咋，
多一堆咁樣畢上嚟嘅啦，唔通仲同你慢慢燉咩係嘛？飲夜茶好，不過飲夜茶咧就最弊咧就係飲咗茶瞓唔着覺，我就唔會嘅。佢咧琴晚成晚瞓唔着，佢5點先瞓，因為咁樣飲咗茶。飲鐵觀音仲要濃嘅。係啦，仲要朝頭早瞓咗好多覺，都唔算多啦。琴日瞓咗覺。我早就出去啦，係啦。咁我冇辦法啦嚇。不過送上嚟艇仔粥，咁我哋咧今晚係晚飯嚟嘅。不過其實咧呢個餐咧全日都有㗎。呢個就係套餐選項之一，都唔叫選項啊！呢個唔係選項嚟嘅，佢係包含咗嘅艇仔粥，都幾靚啦。該有嘅都有啦嚇，嗰啲配料該有都。不過咧，大家睇下呢個艇仔粥咧，唔似我哋平時咧去茶樓食嗰啲好傑咁樣啊，係咪？但係就配料就齊嘅，連鎖又係咁。係啊，連鎖係咁嘅。好啊，本來咧就食麥當勞啊或者肯德基嘅，咁你而家有餐茶飲，咁就已經好開心㗎啦，係嘛？我睇嚟睇去，因為你係去蝦餃妹。係啊，一係行出去環市路蝦餃妹，又遠，140蚊一個人嚟到都係50蚊咯，係50蚊有找。餐廳都幾火爆喎，面前呢張大台冇人嘅，先頭我哋仲要輕輕咁等咗一陣位添啊。咁啊，如果翻到去西關嗰啲咩五站記蓮香樓，佢粥底就會結啲咯，強記啊嗰啲。強記好食係嘛？係啊。我中意五站記多啲。蓮香樓啊嗰啲比較正宗啲嘅，好甜嘅。不過佢呢個就配料都好足嘅，骨同埋蝦餃都到。咁佢哋呢個係4人餐，所以有4粒蝦餃。你4人餐總唔能夠上3粒蝦餃啊？應該食唔飽。係啊，唔知會唔會夠唔夠飽啊？咁餐蝦餃，話粥都未食完，仲有豆腐花亦都送埋嚟嘅，同埋仲有春卷，佢哋都係現做嘅，即係唔係話蒸好先啦，就係落單先蒸嘅嚇。哇！仲有好多嘢未到啊，卷好啊，呢個時候配粥最好啊。呢個應該係鐵汁嚟嘅，脆咯，係就係脆咯。冇油炸鬼就用春卷配粥。一轉頭咧又有嘢送上嚟，煎餃，咁啊又配醬嘅，係應該齊嘅。仲有呢個係馬蹄糕，同埋仲有一個主食。呢個主食咧就係炒米粉啊！呢個煎餃咧同埋呢個炒米粉咧係佢哋招牌菜嚟嘅。你淨係講份量夾起身其實唔係好多，不過咧就有我哋廣東人飲茶嘅精髓就係品種夠多嚇，哇！成台擺滿嘅嚇。佢係呢一種春卷。個春卷都幾好啊！佢唔會炸到好油膩。不過可能要配粥先得。啲點心你識整邊樣？蝦餃。我冇鬼熱嘅，嗱，排骨就唔算識整㗎啦。春卷、餃子識唔識啊？春卷都幾識。咁即基本上都識㗎咯喎。接落嚟到我試下個蝦餃啦，都夾得起係嘛？佢呢邊有筍嘅，就冇綠色嗰啲芹菜，咁啊蝦都幾大粒，但個皮有少少黐，就都冇問題嘅啦，唔好話漏晒汁出嚟啊，佢有包汁嘅。排骨幾好食啊！好食啊！一定要配埋呢啲先好食嘅。有嗰啲蒜香味，少量但唔使多。每一嚿排骨都係有骨嘅。有咬口有骨，但係咧又唔會話冇咬唔開嗰種感覺。咁同埋咧係冇豬氣味 ，very good 啊！同埋下邊呢個芋頭好好食。係啊，賣廣告咪攞佢咪攞餃子賣廣告咯。你真係估唔到啊！我要啲辣嘅。我哋行嗰啲地鐵站咧。
都會見到佢哋嘅廣告㗎。咁咧都係以呢個餃子作為一個賣點嘅。即係呢度，佢呢度咧就都唔算話勁好食，咁但係你話差就肯定唔會嘅，大集團係嘛？呢邊擺咗啲木耳喎，擺咗啲木耳，係啊，就韭菜為主，係肉就唔會話好多嘅。肉就唔多嘅，以韭菜為主，肉係少量嘅，一定要有汁嘅。咁個皮都適中，我中意佢嘅皮，因為太薄又唔好啊，太厚梗係唔得嘅，佢係適中嘅。有少少咧，細個食到八珍煎餃嗰種感覺。接落嚟試埋呢個炒米粉啊！哇，好幼。都非常好嘅，都非常好食嘛。佢係用呢種幼嘅米粉啊。咁然之後咧，有啲黃芽白啦，唔係呢啲叫咩啊？呢啲叫咩菜話？咩菜？呢叫做大白菜啊！咩菜？韭黃啊！又唔係韭黃嚟嘅，嗰種係有黃芽白啦，咪就係叫做咁啊，仲有雞蛋。大白菜。都幾好食，不過咧個蛋咧，如果再有鑊氣啲就完美。睇嚟個女對兜粥好滿意啊！至於我啊，喺江西翻嚟越嚟越食得辣，點辦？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出到外邊啊，翻嚟嘅時候咧，見到啲廣東美食都會忍唔住食多啲㗎。好多所謂嘅食家咧，即係社交平台啊，嗰啲咩小紅書啊，好多又話呢間唔好食，又話唔好食。嗱，掟佢出去外省唔使多啊，3日啫，係啊。翻到嚟咧就理得佢嘅預製又好，咩都好啊嚇，唔理嘅。甚至乎連街邊嗰啲早餐店嗰啲，佢都食得落㗎。係啊，即係嗰啲平時牙斬啊，小紅書上面好多㗎。你又話自己嗰間邊好食啊？嗰種人啊嚇，邊度仲食得㗎嗰種人咧？掟佢出去，唔使遠我江西嘅，都唔好話大東北㗎，係咪？東北幾好食。東北菜好食係嘛？唔辣啊嘛。唔辣。接落嚟試下啲甜嘅馬蹄糕，佢係切到咁樣細件，但係都係好難夾得起嘅，夾得起嘅嚇。煎過嗰種嘅就唔係純粹蒸，但係又唔係煎到好燶。同埋啲煎馬蹄糕咧就係咁揦揦佢就得嘅，俾啲油咁梗係。都好一啖一粒，係啊，馬蹄粉整啊嘛，佢韌噶嘛。唔係有種清香味。咁我再食埋呢個。如果嗰種夾不夾啊斷嗰啲啊唔得。都品質都可以呢度，如果唔係啲街坊都唔會咁趨之若鶩啦。講真，唔打嘴好撩嘅。即係你唔好太差手。即係佢唔係，首先佢第一味道唔好太難食，價錢唔好太貴。係啦。同埋咧，總要有一個亮點。咁譬如好似呢度咁，可能就腳啦，係嘛？附近冇啦，咁啊都係一個亮點嚟嘅。咁啊價錢都唔會太貴，應該佢都搶咗點都得唔少生意。我覺得呢個子若嚟到呢幾年。即係反正都係嗰種連鎖式嘅。就以呢個豆腐花作為結束啦嚇。呢個豆腐花嚟啊嘛，冇錯，係啊。呢上面有啲糖漿，係嘛？呢度就係樣樣都可以。雖然就有部分就份量係好啊，就細咗啲，但係都 OK 我覺得都。上邊嗰個係嗰啲係咪叫黑糖啊？幾好喎，配豆腐花，尤其食完所有嘢之後咧，再食呢個仲妙。即係你食套餐就會幫你諗埋啊嘛。係套餐就係呢度。呢排我哋拍攝影片咧，有一間咧都食套餐，就算我到江西都係。係啊，因為套餐佢會幫你諗埋，其實就成咗個茶位啊咁樣嘅。至少你都
好食過呢個飽啦嚇，真係都幾飽嘅，104蚊，唔鬼多嘢食。嗰個雞湯係唔需要加㗎啦。3個人啱啱好，4個人就少啲。不過咧就咁，我哋咧係夜茶嚟嘅，就唔係飲朝頭早餐嗰種。咁啊，早餐可能4個人得嘅。都帶大家行下而家呢個以前嘅好友多係變成點啦。我仲記得幾多，前邊就係鐵路啦，啱好有火車過。咁嗰個3窗啊仲喺度嘅。然之後好似以前就喺呢個口入去嘅，我唔係好記得。而家變咗呢個萬信超市啊，好搞笑個名，知唔知華潤萬家？咁同埋仲有呢個係以前都係咁樣上樓嘅，最初嗰陣仲要寄包寄存個包喺樓下，後尾唔使啦。係啊，咁啊隔離仲有衛生所嗱，呢度而家都要改造嘅。咁啊隔離就係水果店，好似冇變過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咁啊再往前行就小麵咯。呢度食辣麵，你會唔會成日食呢個辣麵咧？有番茄麵，即係唔係全部都係辣嘅？哦，咁啊隔離仲有銀記腸粉，咁呢度好多人喎。銀記腸粉都唔差喎，咩啊？有唔辣㗎係嘛？歡迎食左下角嗰個，哇，滾得肥咗咁多。至於銀記就都幾多人。至於對面嘅交通銀行咧就唔會變嘅嚇。我哋搬咗嚟無耐之後，佢已經係出現喺呢度㗎啦。仲有 Coco 呢度咧咁嘅，佢哋好友多未搬走嘅時候咧，曾經變過喜茶，叫喜小茶，而家呢個牌子好似冇咗啊。咁而家變咗 Coco 咯，同埋仲有螺絲粉，個女又中意食呢啲㗎啦嚇。都變咗好多呢啲餐廳仔，咁啊仲有瑞幸咖啡同埋爺爺。呢個龍心爺爺咧，之前喺斜坡嗰度，後尾搬咗嚟呢度咯。呢度係幾旺㗎，對面又有咩洗頭吧，真搞笑啊嚇！咁啊嗰啲屋咧，其實都好多人住㗎，唔好睇佢啲燈開成咁啊。同埋仲有地產鋪，以前仲有眼鏡鋪、咖啡店，咖啡店開咗好多年啦，又係呢條路咧好有趣，單行線只有除咗巴士可以往鏡頭正前方嗰個方向行過去咧，其他車係唔得㗎，只可以由鏡頭正前方行過嚟咯。對面好友多就係咁樣啦，而家變成上邊仲有牛火鍋店，變咗好多餐廳啊！整個好友多嚟嘅，以前呢度就係咁啊，仲有10號車，哇！呢個大膽喎，咁樣行過嚟嚇。不過警察先生唔會抄牌嘅，因為前邊嗰個火車路嘅原因啊，所以其實呢度好難改造得到嘅，所以個格局咧其實都係咁啊，唔會有咩大變化㗎啦。呢啲鋪頭樓上係住人咯，樓下鋪頭咯。咁喺廣州咧有2到3個地方咧，好多都係咁嘅。體育西啦，一個就江南西啦，另外一個就係呢度咯。黃啊，佢都變晒啦。係啊，仲有上邊㗎。咁上邊咧就係喺廣州某個部門嘅宿舍嚟，不過應該都已經係可以自由交易㗎啦。旺嘅呢一區有好多嗰啲奶茶店啊，仲有呢個眼鏡鋪咧，係我阿婆一個老友租出去嘅呢間屋，哇，好生活到邊咁啊！嗰個阿姨即係業主啊，起咗個電梯係嘛？係啊。另外咧，據我所知咧，即係唔知嗰位老人家行咗未啊？廣東省嘅有位高官咧，退休咧都寧願住翻喺呢度㗎。但係邊間真係唔知啦嚇。我老豆講過嘅，退咗休佢都要住，仲喺度啊！亞橙時代係咩？執咗。哦，橙汁開咗好耐㗎，我記得。幾旺啊！夜晚黑呢度，我哋都好耐未行過啦嚇。咁啊，再往前行咧，上斜坡就係去華僑新村咯。夜媽媽唔去華僑新村啦吧？仲有好多呢啲鋪頭咁啊，啲老細啊食飯啊，自己喺度。鄰間又有間咖啡店咁咯。呢個係飲咖啡嘅 L 咖啡啊。咁啊，順便又賣埋衫咁喎。坐喺門口飲咖啡，好舒服下㗎。有少少咧中上環嗰啲感覺㗎，係嘛？係咧，隔離有賣魚㗎咯。
同埋都幾多吉鋪嘅。以前啊，一間啊，哇喺好好租啊！嗰個婆婆嗰個老友做眼鏡鋪嘅業主咯。幾萬蚊就係啊整發廊嗰間就，而家可能唔使。依家唔得啦，可能唔得係唔使啊！唔使啊！嗰個年代唔係啊，我講生意唔得啊，唔係錢唔使啊。做咗好耐嘅，咁同埋啲路真係好窄嘅，啲車又亂咁停啊咁啊，小巴經過咁。我講呢個係啊，最耐呢架。真係啊，同埋佢隔離嗰個五金。啊五金，啊你都好耐記得嘛？記得。呢邊啊，喺邊買嘢。嗰度又有一個咖啡店啊，好多鋪頭唔同晒咯。仲有得捉象棋添，老婆帶路係嘛？講到好似我唔識嘅咁，真係就係呢個三角位嘅啦，中間就係交通銀行咯。其實啊，淘金呢一帶係冇點變，冇太大變化嘅。我睇翻嗰啲90年代嗰啲相，應該你哋差唔多係啦搬嚟嗰時。係啦，我哋91年搬嚟嘅。93年嗰啲舊照片啊，啲人喺擺酒喺花園酒店咁樣，哇！就呢一帶真係冇變過，變化唔係好大。唔大啊！咁而家人多啲咧，啲路啊嗰啲啊，包括啲建築都係一樣。係啊，好似上邊啲建築物咁，其實都係多咗啲冷氣機咁咯。講到最刺激食嘢咧，就係呢個，我旺咗好耐㗎啦。食牛腩煲、牛雜煲㗎，咁啊要個啤酒汽水咁樣喺度食牛腩煲，咁佢唔係炭爐嘅，唔可以炭爐㗎嚇。樓上啲住戶就冇意見啦，都係哇，幾開心咁喎！你知唔知點解樓上啲住戶冇意見啊？因為好多咧，一唔係就唔喺度住啦，一唔係咧租咗出去俾嗰啲唔使附人翻工嗰啲人啊。咁佢哋未收工喎，咁佢哋冇所謂啦嚇。哇！如果再上去上邊咧，就華僑新村區域啦。位啊！唔知啊，有棵樹啊嘛。好大棵樹啊，我記得。唔知啊，同埋隔離上邊華僑新村全部已經裝晒電梯啦。呢邊唔知幾錢個月啊？呢度仲有好多賣衫嘅鋪頭。以前呢度全部都係賣衫，絕大部分都係賣衫。衫褲襪鞋。嗰陣叫做外貿貨啊嘛。係啊，嗰啲外貿貨，你記唔記得我哋而家喺度大概咁上下位置買？係啊。咁啊，後來啊多咗啲咖啡店啊，即係我仲記得有隻貓，隻貓喺邊啊？隻貓唔係呢檔嘅，唔記得啦。我記得以前呢度係一個咖啡店嚟嘅。唔係呢個位置。係咪呢個位啊？前一格，我都認錯咗。幾悠閒坐喺個樹底啊！好多鋪頭喎，行嗰邊，我哋行下嗰邊。咁其實就唔係好大嘅啫，呢度。區員啫嘛，社區員啫嘛，其實。只不過呢啲佢因為有條鐵路啊，所以就唔係好規整嗰啲屋，同埋都難再發展啦。難啊！你好難嘅。除非你嘅政府要拆遷咁係啊樣，差唔多。條鐵路嗰度趕唔到嘅，係咪？好難啊！好難嘅。你拆遷。中醫院同埋按摩嗰個仲喺唔喺度啊？應該係呢個啊，有個按摩好好嘅嚇，正經按摩嘅，醫院公立醫院按摩嘅。以前啊，三叔佢哋嚇，專門喺香港翻嚟第一件事就係按摩先。按摩就喺度。啊，正經嘅嚇。按摩啊，即係嗰啲唔係叫推拿。嚇，佢叫正骨啊？點叫推拿？哦，係咁啊！再往前行就行過去淘金市場㗎啦。咁我哋都好耐未嚟過，一來貴，
原來我哋周圍去買餸。周圍去買餸。咁啊，呢度有個樓梯級就係上去華僑新村嘅咯。你日日都要行嗰時。哇！呢個斜坡好索氣。佢小學嗰陣就要去接佢嘅。呢度有一個樓梯上去。一上到就華僑新村嚟㗎啦。咁我哋行前面嗰度上。哦，行前面上。嗱，之前咧我去韶關，大家都應該有印象咯。其實如果講樹木多咧，呢度同嗰度差唔多啊嚇。但係嗰度點解會特別暗嘅咧？其實就係面前嗰種景象啊嘛。嗱，廣州呢度啲鋪頭全部開齊，嗰邊唔開，就係咁簡單啫嘛。其實上邊啲燈咧，同喺韶關亦都係差唔多。人咧就呢度多啲嚇，條路啊窄少少。咁但係你話呢啲鋪頭全部開齊，仲有生意做緊，咁咪光猛啲咯。得對面嗰個寵物醫院關咗門嘅喎，賣湯料嘅收咗工啦，賣臘味嘅仲開緊工。咁基本上就咁啊，對面係一堆寵物醫院、中醫院啊，仲有健強咧，健強啊，先頭講推拿嗰個係，睇唔睇到？係呢個啊，唔係先頭嗰個中醫院，中醫院好似冇推拿㗎，喺呢度先有㗎。嗱，都係正經啊，你睇下就知係正經㗎啦。個門口開到咁大，以前呢度咧係一記雲吞麵嚟㗎，而家變咗劉福記啊。係。對面嗰個腸粉鋪又幾好食㗎，之前我都食過一次呢度。咁啊，到農曆新年嘅時候咧，嗰啲街道係允許啊，咁啊將嗰啲賣花嗰啲咧、賣年桔嗰啲啊擺到成條街都係㗎啦。咁對面有好多嘅。咁至於呢度上去咧就係市場咯。幾耐未嚟過？真係好耐未嚟。係啊，真係好耐未嚟過，仲入唔入得去㗎？上次已經冇關咗門啊！3鋪都係賣麵係嘛？買翻嚟香港食喎，好方便。仲有水牛奶皇后呢個新開嘅。你都冇食過咩新開啊？係咩？開咩？我未食過。可以喺度食下，太飽啦，唔好啦。太飽啦，啱先啊，140蚊埋單。3個人送到啱。嗱，終於上咗華僑新村，非常索氣啊！就嚟窒息㗎啦。而家冇咩事都唔喺呢個市場。係啦，寧願我講話要拍嘢，唔要拍嘢，我都揸車去芳村買嘅。你咁樣硬上嚟真係攞命。芳村又平啲咧，係咪先？行到上嚟嘢咧，撲咁快手。係啊，而家又嚟到華僑新村，而家係8點15分。咁其實好多人喺度夜晚跑步啊、慢跑啊，各種咁嘅。乜會有車過㗎？但係就唔會開到好瘋狂嗰啲車。幾十年不變係，即係朝頭早會睇得清晰啲嘅。係，朝頭早會清晰啲嘅，真係。好多車停滿，同埋喺左手邊咧，其實係好多別墅嚟嘅。呢個就係華僑新村啦。而夜晚多人啲嘅喎，朝頭早冇人啊。好多人話俾你知，10點幾仲好多人喺度散步。我哋隔離屋姑阿姨都係，阿趙太都係夜晚黑就係嚟散步嘅咯。少咗我哋，唔係佢少咗。係啊，同個女成日去。想散步咪夜晚黑嚟咯。如果大家住喺附近嘅酒店，食飽，其實治安係冇問題嘅。你唔好凌晨3點嚟得㗎啦嚇。都冇問題㗎。都冇問題啊。係啊，大佬全部視像頭啊。唔係啊，我講人少啊。人少，你除非驚鬼嘅啫。好啦，咧以前啊，小學啦，唔係幼兒園啦、小學啦、初中啦，都係喺度讀㗎嚇。咁啊，而家就搬咗去好遠咩？前面仲有財校添，財經學校應該係。咁餐廳少啲㗎呢邊啊，要行翻出環市路先多。你如果依邊啊唔識路嘅，好難。係啊，要揸住個手提電話地圖，你認翻幾間學校咯。不過我哋行咗咁多年，蕩失咁多次，就梗係認得㗎啦。以前冇手機真係。以前冇手機就係要靠認學校咯。咁你要喺幅牆度睇見呢間，呢間就學校啦咁㗎。咁啊，同埋我哋而家梗係估到行譬如呢個方向去係邊，嗰個方向係邊咁啦。嗰個方向去黃花崗係嘛？係啦。呢個方向咧就出翻去環市路但係即係正門嗰度。睇下免費啊！仲有紅線女舊居，咁而家入唔到㗎啦。免費參觀。免費參觀，睇佢以前真係佢住過嘅地方。
哇！我話曾經呢啲別墅一億係過億，依家都唔平㗎啦。依家都唔平，但係我睇過平過以前好多。咁梗係啦，嗰陣樓價最瘋狂，唉越稀缺就越貴。百蚊啦佢，真係億聲。咁至於呢度咧就係學校啦，呢個係初中部，係咪初中部啊？小學哦，小學。因為你未嚟接過。嚟接過，但係冇印象啦。我往嗰個方向繼續行咧，就去幼兒園㗎啦。如果冇記錯嘅話就。喺度運動啊，陳小學。喺運動啊咁。上次測過茅灣。就決定經由黃花崗呢邊行翻出去。一出到去就係歐莊嗰個位置，咁啊一路再行翻屋企咁啊，差唔多㗎啦。嗱，其實咧前面睇到呢棟樓咧，即係熄咗燈，你梗係睇唔到，就係新大新啊！我哋會稱之為新大新。新大新係咪呢個位啊？係咪呢個位啊？係嘅。係咩啊？新大山遠洋唔係呢個遠洋藍色，同埋遠洋係酒店，佢會開燈㗎嘛，幾時都要開住燈㗎嘛，因為佢酒店呢度寫字樓就夜晚係熄燈㗎嘛。不過大家睇唔到啲屋舊啊，你睇仲有呢啲4層樓啊，定3層啊？去到頭山嗰邊咁上下。係啊，即係幾多呢啲係，即係冇點變嘅地方。冇變啊呢啲。全部都冇人啊，因為佢哋租晒俾託管中心啊，即係嗰啲小朋友咧，中午啊夜晚放學翻唔到屋企喎，咁點辦咧？就嚟託管中心咯。係啊，你咁啊而家今日放假梗係冇人㗎啦啊！所以全部都係黑麻麻。咧後邊嗰棟啊，有一棟放出嚟6000幾萬。6000幾萬，哦。即係好舊，但係你又要翻新㗎喎。係你要自己翻新。係啊，翻新又使一嚿錢，咁但係佢就可以有停車位咯，市中心有停車位。唉，賣得呢啲嗰啲人都唔止在嗰6000萬啦，有6000萬我寧願買白鵝潭咯。你咁樣講。又唔係咁計啊！咁啊呢邊咧就係普通啲嘅住宅嚟嘅嚇，就不是別墅，一邊就係別墅，一邊就係普通住宅咁咯。係。咁啊，差唔多到黃花崗咧。去黃花崗之前咧，你亦都會見到黃花崗小學啊嚇。咁啊，其實咧呢度唔算叫做黃花崗嘅，但係佢叫黃花崗小學，係咪好複雜咧嚇？因為一行出去其實係歐莊。黃花崗小學，黃花小學。哦，黃花小學。哦。咁啊，呢度有個游泳場嘅，係咪呢度入去啊？定係邊度？我都唔記得啦。好似係呢度。差唔多啲咁上下位置。咁啊，呢度就係小學嚟㗎啦。係啦，入邊。咁啊，嗰度游水，嗰個位置就喺呢度入去。係啦。學游水嚇。學極都學唔識㗎。後尾就識啦。第2年再報先識。咁啊，再行出去就歐莊啦嚇，好近嘅嘢。再次證實過啦嚇，係右邊嗰度寫住黃花小學，係咪？唔係黃花崗小學啊嚇，黃花小學 OK。五光十色就係歐莊嚟嘅，嗰啲燈閃下閃下，咁啊意味住咧，亦都翻到去環市路咯，係咪？歐莊又係第一條立交。係立交橋嘅，多層式。多層式。我就試過喺呢度啊，皇室路。係嗰陣20幾歲嗰陣。20幾歲真係又冇地圖，又冇導航，又冇手機。又冇手機。係啦。嗱，左邊咪新大新咯，啱先都講冇講錯啦。咁啊，下邊係有啲小朋友喺度玩緊咯，同埋呢度仲有個停車位，仲喺咪度啊？仲喺度啊！好多收唔嚟到東山百貨係嘛？新大新人都冇個咁嘅喂，星巴克仲多人。唉，唔同以前啦，年代。以前仲要嚟商場買先有。唉，今晚嗰個熱水壺壞咗，水都冇得飲，就漏夜嚟買都要。依家唔使㗎啦。仲有呢個唔知大家知唔知啊？外賣啊。叫到外
外賣，咁啊你咪喺度攞咯，啲人係啊攞到你嘅外賣。佢咪抌落個箱度咯。箱咁你自己嚟攞外賣，即係快遞咁多啲外賣食物。又多咗個美宜街便利店，隔離係寫字樓嚟嘅。咁寫字樓而家冇人好正常嘅。仲有銀行各種咯，嗱前邊就係粉紅色嗰位嘅新大新。咁如果再往前行咧，就真係黃花崗咯，真黃花崗啦。烈士陵園係啦，冇錯啦。烈士陵園啦，前邊。於呢邊啲餐廳咧，其實好多都係外省菜，因為外省人會多啲嘅好多。呢度啲算撞咗幾個本。係啊，有幾個聽到粵語已經係唔容易嘅。即係細嗰啲係全部而且仲要佢唔係嗰種話嚟咗好多年嗰種咯噃，佢哋飲食習慣都未變。我身邊有啲同事都係嚟咗好多年嘅，佢又喺度出世嘅，咁其實都飲食習慣一樣咯，雖然只不過屋企係外省嘅啫嘛。但係呢度就唔係，你聽見咧，佢哋啲飲食習慣仲係舊有嗰種㗎嚇，你一定要食翻佢哋自己家鄉菜咁嘅咯。仲有兩間麵包店，咁啊嗱呢度就係新大新啊嚇，哇你睇下，廣百超市裏邊有瑞幸咖啡，都有人嘅。連你自己都唔行嘅。係超好食，食過啦。裏面亦都會有啲餐廳咯，但係就唔似話翻到去西關嗰啲咁，行下有一間，行下有一間啊嚇。呢度上面係幾間銀行。啲辦公啊。係啊，我仲記得呢個位當時咧疫情嗰陣咧，黃碼咧就要喺呢度驗先得㗎啦。唉，真係零舍10蚊2件，隔離就賣鞋咁咯。咁多外地人咧，佢哋外地人咧更注重教育㗎。咁啊呢度附近咧好學校又多喎，咁佢哋梗係比較中早期嘅時候咧，就喺呢度置咗業。成個廣州最靚個學校就喺呢度。係啊，成個廣州最靚嗰校全部都係越秀區嘅。咁啊，仲要其實以前呢個東山區嚟嘅，呢度已經唔算東山區最好嘅學校區域嚟㗎啦。咁但係附近有好多寫字樓啊，咩值得投資㗎嘛。其實東山口啲樓係唔係太值得投資嘅啫，但係學校靚咯。咁但係呢邊咧既有靚學校，亦都有值得投資嘅屋啊嘛。咁啊，所以咧就好多外省人、外地人。個老婆仲講咧，以前我個女讀書嗰陣咧，初中啊嚇，班裏邊但凡讀書差嘅咧，都係本地人嚟嘅。死未啊？點教人哋爭咧？係啊，冇辦法。人哋就好賣命，咁我哋廣州人就本撇，未至於本撇嚇，係，即係只不過大概率啫嘛。咁我哋而家就慢慢行翻環市路嗰個方向。終於又嚟到呢一堆餐廳，以前呢度有個順德菜㗎，我哋都食過，而家變咗螺螄粉啊！順德菜變咗咩？我變咗按摩啊，豪得起，不過都可觀咯。係以前係叫假日酒店，咁啊而家咧就係啦，就變咗吉子酒店。哇嗱，外國人一樣係咁揸車㗎，係咪？而家呢度都係酒店嚟嘅，吉子水晶酒店。以前上邊仲有電影院嘅，依家就冇咗啦。呢度開車收工開車就係經過呢度啊！哇，好似打交咁啊 ！OK 啊，其實已經算好咗㗎啦。即係點講啊？譬如深圳同廣州對比，深圳啲電雞係可以上人行道㗎，廣州係唔俾上人行道嘅，法律規定。係。佢哋因為佢就冇電雞道。係。打橫打豎開嘅佢哋，所以咧即係差極，我仲可以行路咯。你喺廣州雖然電雞多，嗱你睇下咁闊落，就唔會話有電雞上嚟咁咯。佢係合法嘅，佢上人行道係。廣州啲電雞係唔合法嘅，唔合法嘅唔俾啊，單車就可以。單車就可以。反而單車可以。至於以前嘅皇宮假日酒店就變咗呢個啦嚇，就唔知有咩交易咯。嚟到呢個區域就往右轉就係
入去華僑新村嚟㗎啦嚇，再往前行少少啫，俾棟樓遮住咗啫，只不過其實已經係花園酒店嚟㗎啦。呢度就係最出名嘅爛尾樓。係就係呢個爛尾樓，但係幾多年啊？好多年。幾十年。我哋搬嚟嗰陣啱起好，我啱啱起好。到個女出世啦，就好翻啦，即係棟樓啊講。咁你嗰時幾多歲啊？我係11歲，91年啊嘛，11、12歲，係啊，有啦，20年啦，仲繼續跳廣場舞。我入去就華僑新村啦嚇，我哋先喺裏邊經過嘅。到出嚟呢度咧，就變得光猛翻好多啦嚇。對面有全貴酒店啦，同埋大同酒家咯。咁之前我哋都去嗰度食過飯㗎啦。係。特別係嗰啲星級嗰啲。係。好多酒店，從呢一度遠洋賓館開始，後邊一路都係酒店，去到小北地鐵站都係。係嗰種咧老牌嗰種酒店。冇錯。我往前行少少，往右轉就已經可以去得到友誼商店嘅啦嚇。都唔合法還唔合法咧，一樣係咁上嚟。因為咧，其實我好多時候咧會坐巴士翻工嘅咧，就喺呢度等車嘅啦。嗰啲家長咧就帶咗小朋友華僑新村翻學㗎嘛，咁啊喺度穿過咯，哇急到啊所以合唔合法都係嚇睇下執唔執行嘅啫。個係食餐嘅喎，地中海菜喎，住晒喺上面。於我哋就翻到嚟呢度啦，咁啊呢度咧就係我先頭所講嘅派出所啲係點解咧？其實喺度住咗好多年嘅人都知道以前呢度有派出所嚟嘅。咁而家就變咗咩咧？就變咗食燒鵝嘅廣東燒鵝嚇。咁啊上邊仲有壽司，咁其實咧曾經有好長一段時間佢係必勝客嚟㗎。你即係最早係派出所啊嘛，係啊。咁然之後呢度咧就係必勝客搬咗落嚟下邊咯。係啦。係啊。以前呢度係一個咖啡店嚟嘅，咁啊佢咖啡係啊就梗係唔掂啦。咖啡執咗好多間。係啊，唔掂啊嘛。至於面前呢度咧，就係我哋成日講話入去好友多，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咁啊變成咁樣樣咯。哦嗱，大家樂就喺嗰度入去，咁啊其實喺呢度入得到去嘅。其實啊多嘢。圍到嘅冇變過就係個肯德基。其他都變晒啦，甚至連嗰個胖子燒餅都已經換到第2手啦。3手都未。呢度即係呢個變咗淘金印象之後咧，之前賣過奶茶嘅，咁而家變咗胖子燒餅。反正就係肯德基就係老字號。係啊。淘金老字號。係啦。吸埋個蓋。科技嘢啊。係啊，懶咯，所有科技都係解決懶嘅啫嘛。咁應該撳呢個掣就得㗎咯。叫咗兩聲，唔係見毛仲要，仲要見毛添嘅，呢個係一個掃地機器人啊！你要喺手機度見到毛，等佢卒之都係買咗一個，咁佢係會濕水㗎。嗰成1000幾蚊啊！以前6000幾蚊啊！啱出嗰陣6000幾嗰陣，嗰個年代唔計啊嚇！傻瓜機啊，仲要唔掂嘅。智能嘅，而家出嘅越嚟越新，而家呢個有埋國寶之後1800幾。1800幾。係啊！我上個月我睇仲有2000幾啊！佢3000蚊嘅，上個月我睇仲3000蚊嘅。我話3000蚊，不如都買部啦想話。跟住而家1800幾，哇降得好快！真係犀利！啲科技嘢係咁嘅。而家就係你要留翻笪地俾佢。據我所知咧，呢種機器人咧，其實分咗幾種嘅。第一種咧就齋掃嘅啫。咁第二種咧，佢就係會濕水幫你拖埋笪地嘅。呢個就係第2種啦。咁啊真係懶到飛！終於咧，我哋搞咗一輪開好箱啦，因為過於複雜都冇拍攝。依家咧就塞咗入去充住電先，3個鐘要。咁啊佢一路閃，閃完之後咧就都用手機控制呢一嚿嘢去連咗個屋嘅 WiFi。下一步就係不過要3個鐘之後先至充。跟住佢掃地。好，經過幾個鐘頭嘅充電咧，嗱終於充到電啦呢個嘢。唔知係我哋插得唔好啲人士係點咧？總之而家咧個手提電話就連緊佢呢個機咁咯。好麻煩啊，其實有啲感覺。到唔好成日覺得麻煩嚇。跟住咧？等咯。嗱，網絡連接成功，佢會講噶喎嚇。等下先，同好多其他嘅電子產品一樣啊，都係要升級先嘅。咁佢就要升級咗啲固件。
我覺得洗個碗機好玩啲。洗碗機好過呢個係嘛？唉你用落再講啦，因為呢個咧設置係會比較麻煩。佢呢度仲未開始啊，仲要再掃過一次先得㗎。嗱，下載中。掃地真係艱難。嗯，佢有包埋洗地㗎嘛？掃地洗地。係啊。等住佢掃嘅我而家。係啊，間屋污糟到非常㗎啦已經。係啊，留翻啲頭髮啊，成笪地留俾佢掃嘅。哇！咁鬼耐嘅喂。哦嗱，喐緊啊！嗰個下載中啊。咁啊，下載完佢應該係要走翻入去嗰個基站度嘅，即係呢個啦嚇。好，等等先。你睇。好多啊！呢啲仲係冰山一角嚟㗎咋。咪係咁啊！即係平時就係啲頭髮。等就等佢掃呢啲㗎啦。就係咁啊！你平時人手嚟啊嘛，而家就係留都留俾佢掃啦。嗱好啦，咁啊經過多方嘅研究咧，終於佢就成功咗啦嚇。好麻煩。係，佢而家就掃下間屋係點樣先。咁佢應該係有一個學習功能，就係話即係掃過晒間屋佢而家佢掃一次之後咧，佢就會知道你間屋係點樣㗎啦，咁咯，咁嘅。咁佢而家運作中啦。係啊，就而家就要發現啲問題咯，係睇下揾唔揾得晒啲問題出嚟咯。咁同埋咧，佢識爬樓梯嘅喎，不過我哋房屋企冇樓梯咁就算啦。好，唔好影咁多啦。嗱，你睇下咁大嚿頭髮喺度。係啦，又睇下佢能夠清潔成點啦，咁佢周圍走緊咯，就重點咧就睇下呢度，佢會搞成點？唔知喎，佢好似隻貓咁咯。佢先去房掃啊！我想睇下嗰啲。嗱咁啊，機器人啊繼續運作中，但係佢而家掃緊成間屋最乾淨嗰個位置啊嚇。咁同埋咧，發現暫時咋嚇，即係仲需要啲時間咧，就係佢好似都有啲棘頭髮啊。即係點講啊？唔係想象中咁好啊！一個人士佢已經係佢個上限係咁咧，就不得而知啦。嗱，佢棘住頭髮個碌啊！頭髮嘅啫。如果佢能夠連呢嚿都吸得到咧，咁就收貨㗎啦。即係因為你如果佢係能夠掃到頭髮咁啊，收貨咯。嗱咁至於佢而家咧又出翻嚟啦。咁啊中途咧，因為第一次啊，佢有一次棘住咗，咁啊嗰個位置係囉嗦啲嘅。嗱，掃頭髮啦，係啦，睇下佢掃頭髮係點啦。麻麻地感覺。又唔係話咁差，但係你話好好啦，嗰嘢又甩咗出嚟啦，喂！唉，唔得。嗱，搞清楚啦，先頭跌出嚟嗰粒嘢原來冇吸實，咁啊由佢繼續啦嚇。仲有呢個啊，先頭又係啦，就喺度棘住咗啊，其實。嗱，又傻啦。係啊，因為佢掃描唔到嗰個凳啊。即係唔係咁智能。你嗱又傻啦嗱。就係呢一下啦，過唔到。過唔過到咧？哎呀，唔係喎，又喺呢邊過啦，準備。又傻啊，好傻啊！智障嘅。好，佢再嘗試呢邊。咁你行過嚟呢度咪得咯，傻傻鬧鬧。哎，嗱都唔係唔得喎。嗱，準備啦，睇佢出唔出到嚟啊！所以你話啲機械人發展都仲係。嗱，又出到嚟喎。需要啲時間啊！佢又想再嚟多次啦。嗱，佢又繼續同啲凳腳去糾纏啦嚇。咁如果咧真係棘住咗咧，佢個 app 就會提醒嘅。又走翻入去啦。頭髮啊！好啦，重點嚟啦。吸頭髮睇下吸唔吸到。睇下個對呢個頭髮點處理先佢。避而不見啦。避而不見喎。係嘛？避而不見喎，佢係。嗱咁啊，就睇下呢堆佢搞成點啦。呢一堆啊。我留咗咁多頭髮俾佢掃。係啊。避而不見喎。哎呀，又走開喎。暈啊真係。唔係，佢可能喺度畫緊字啫。嗱，再掃過，好。我吸咗啦，吸咗啊！嗱，過咗第一關啦嚇。好似。我智障
上機械人咁樣，唉，真係好煩。第5代嚟㗎咯喎，已經。係啊。咁佢最新係第6代咯。佢有第6代。係啊。唔係，其實機器人嘅原理係咁㗎。人咧，你係唔會智障㗎，即係你唔會睇見你都記得嗰度掃過啊嘛。但係佢唔係㗎。你人啊，你話自己搬多啲台凳腳嚟掃。嗰啲叫人工智能啊，佢呢啲係唔會，佢淨係靠一個程序運作㗎嘛。搞到先掃後拖。係，而家未拖地㗎，我哋係即係未整濕㗎。佢又避開，唔係因為佢啱先認為自己已經掃過呢個位置啊，呢個位置啊。嗱咁佢就喺度掃翻自己未掃過嗰啲區域啊，都有少少啊。唔係有少少係棘頭髮，因為我哋最主要咧唔係貓毛，係頭髮長頭髮啊。即係如果你話頭髮都掃唔到啊，好多而家好多掃地機械人嗰個最大嘅問題就係棘頭髮。長期有條嘢頭髮喺後邊跟住咯。係啊。咁至於嗰個位置掃唔到咧，其實佢認為自己掃咗啫，佢但下一次佢會掃翻㗎啦。係見到佢嗰個位置，打算咁樣掃。係。嗱，好似呢個區域咁，佢有少少可能有啲嘢黐住咗啊，拖㗎。佢見圖應該係見到嗰個位。咁佢又過嚟，咁佢有激光攝像頭㗎，頭頂又有一個，側邊前邊都有咁樣㗎。你睇後邊呢個碌啊，成日跟住條頭髮，到時啊整下全部都係頭髮嚟。智障㗎啦，仲得人買到啊！嗰啲叫咩啊？拖地機嗰個。用一次你就咁啦，唔係好得喎。嗱，你睇下嗱，呢啲咁樣棘死晒喎嗱。因為有人屋企咧冇長頭髮嘅冇所謂啦，如果咁樣真係。嗱，你睇下，仲有呢一個，你睇，咁樣嗱，咁點搞啊？